我做沙兜好多時都用一隻韓國嘅麵粉，覺得都即係幾好用又抵用，因為14蚊最平啊，最平買咗14蚊，13個幾1 kg， 相當抵用，咁反應都幾好，即係做沙兜啲麵包，我覺得做得唔錯。咁所以咧，我就經常都用佢。咁當然有時都會間唔中用下啲歐洲啊、美國啊嗰啲麵粉啦，祖國麵粉都有用啦。咁總之覺得呢隻 OK 嘅，咁所以我都常用啦。亦都經常有啲朋友講咧，就佢哋喜歡用日本麵粉喎。日本麵粉就我覺得價錢稍貴一啲啦，咁少用唔係常用。以前初整麵包時都有用過，覺得都唔係好記得啦，即係覺得可以 OK 啦咁樣。最近都好少用，咁啊諗下不如嚟個日韓大比拼啦！整兩個沙兜，一個咧就用韓國麵粉，一個咧就用日本麵粉，同等份量，睇下出嚟嘅效果係點。首先就呢一隻韓國嘅高筋麵粉425 gram， 寫定個 K 字，咁就唔會撈亂啦。輪到隻日本麵粉啦，呢隻都係高筋嘅喎，佢又叫強力麵粉啦，一樣係425 gram。用個 J 字去 label 佢，大家都係落8 gram 鹽。sourdough starter， 咁我嘅 starter 就次次用做 sourdough我都咁講噶啦。如果想睇翻我嘅點樣做個 sourdough starter， 睇翻我以前個 video 啦。咁我琴日已經 fit 咗噶啦，咁有興趣嘅睇翻我舊嘅片啦，就拎咗喺上邊噶啦。每個麵團我都會落150 gram 嘅 starter 落去。starter 琴日就 fit 咗噶啦，咁所以今日就好 active 嘅。同樣地係150 gram 落去個日本麵粉嗰度啦。325 gram 水，我呢個麵包咧係做80% hydration 嘅，咁加完 starter 之後咧，總麵粉重量就500 gram， 咁水嘅總重量咧就係400 gram， 啱啱好80% hydration。最基本嘅功夫啦，就係將啲麵粉啦、水啦同埋鹽啦、starter 咧就撈勻佢。韓國呢個搞掂，跟住同樣地搞個日本麵粉啦，都係一樣325 gram 水，搞掂咗之後咧，就兩個麵團都冚起佢，然之後擺半小時之後就會做第一次嘅 shred and fold。程序上都係同我最近嘅做沙兜都係一樣噶啦，就會做5次嘅 shred and fold， 冚住佢，兩個擺半小時，半小時後啦，咁啊做第一次嘅 shred and fold， 咁一共會係做5次嘅，每次就相隔半小時。首先搞咗個韓國嘅先啦，搞掂，跟住搞個日本嘅啦。詳情我就唔多講啦，因為如果有興趣睇翻我之前專係講做沙兜麵包嗰啲 video 啦，又係冚住佢擺半小時。隔咗半小時做第二次 shred and fold， 望落兩個麵團就好相似，
啲反應啊、濕程度啊、軟嘅程度啊，都係好似差唔多。暫時都未感覺到佢有好大嘅分別。第三次雙人敷啦，先做個韓國嘅先。跟住搞個日本麵粉，其實啲反應真係好似，睇唔到乜分別。又擺半小時，跟住先做第四次，半小時後做第四次啦。搞掂，又擺半小時，跟住會做第五次，亦都係最後一次嘅雙人敷。半小時後啦，今次就係第五次，都係最後一次嘅雙人敷啦。So far 兩個麵團嘅 performance 嘅表現都係好相似，感覺唔到有乜分別。做完呢次之後呢，冚住佢就會係 first proof， 大約係個半鐘頭啦。個半鐘頭後啦，咁而家就要做 pre-shake。我最近嘅 pre-shake 都係用呢一個方法嘅。盡量咧將個麵團咧攤開佢，攤薄佢，攤到變成一大塊。輕手啲喎，唔好整爛佢噃。然後就輕輕手咁將佢 flow 翻起佢，個 pre-shake 就搞掂啦。做埋個日本麵粉㗎啦，都係一樣方法。做完呢個 pre-shake 之後呢，我就會再擺大約1小時左右啦，就跟住就會做 final shaping 㗎啦。完全一樣咁嘅做法，而係將佢攤平佢，盡量將佢攤到變成一大片薄片，又好有心機，慢慢咁樣喺將條邊喺度拉佢。拉好晒之後咧，又將佢捲翻起佢咯噃。
都係輕輕手咁啦，唔好太大力喎。兩個搞掂，冚住佢大約擺1小時到啦。咁喺呢個時候就預備2個 Brunton basket。詳細嘅情況我又唔喺度講啦，有興趣睇翻我以前一個 video 啦，嗰陣時係講一個叫 Final Shaping 同埋 Oven Spring， 嗰度我有詳細講過點解我而家用呢種方法去整個 Brunton basket 噶啦。簡單地只係揾一塊唔好黐底嘅 parchment paper 擺落去個 Brunton basket 度，一陣間麵團就會放喺嗰張 parchment paper 上面。而我做法呢，就係面向上底向下嘅。1小時後啦，可以做 Final Shaping 啦。我而家做 Final Shaping 通常都係用呢種方法嘅，我覺得做出嚟嘅型就幾靚。咁之前我有另外一啲方法嘅，如果睇翻我以前舊嗰啲 video 咧，我有以前一啲嘅方法。咁但係我就中意耐不耐就去研究下啲新嘢，揾到啲更加好、更正嘅方法咧，就會用啲新嘅方法噶啦。基本上呢一個搞掂噶啦。底向下，面向上，擺落去個 Brunton basket 度，唔好撈亂，擺翻個 label 落去。呢個係韓國麵粉，所以 K 字。做埋個日本麵粉，一樣方法。兩個麵團嘅反應其實真係好相似。啲手感啊，佢嘅濕度啊、柔軟度其實好似，完全感覺唔到有乜分別。兩個麵團搞掂啦，揾布冚住佢，然之後擺入雪櫃，聽日先搞噶啦。雪翻佢起碼都10零個鐘頭啦。入雪櫃，雪咗 overnight 啦，都有10零個鐘頭啦。咁啊可以焗噶啦噃。我已經將個焗爐咧 preheat 到去260度噶啦，亦都係我焗爐最高嘅溫度。首先焗咗個韓國麵粉先啦，一般做法都係咁樣界一界佢，擠啲水，然之後就入焗爐。我入焗爐咧就會將個發熱線熄咗佢，然之後用個焗爐之前 preheat 咗個預熱嘅260個預熱咧就焗翻頭15分鐘嘅。呢個時候我已經將個發熱線咧係校到去0度噶啦。咁但係焗爐 preheat 咗啊嘛，所以好熱噶。加啲熱水，15分鐘。15分鐘之後咧，就轉去熱風模200度焗15分鐘。又過15分鐘啦，而家將個麵包啊轉一轉身，然之後仍然都係用熱風模200度焗多15分鐘。搞掂，出爐。正常嘅麵包，正常嘅靚仔。當然係要攤攤佢啦。跟住搞個日本個麵粉嗰個啦，同樣地個焗爐已經 preheat 翻到260度噶啦，完全一樣做法。入焗爐嘅時候，將個發熱線熄咗佢，然之後用預熱
又係焗15分鐘。15分鐘後校返去熱風煲，15分鐘200度。過咗15分鐘啦，將個麵包又係轉咗轉身，焗多15分鐘，都係熱風煲200度，搞掂，出爐，相當之靚。而家就好熱啦，當然又要攤攤佢啦。兩個包攤凍晒，咁而家睇睇嘅情況喎。呢個日本粉嘅，呢個韓國粉嘅，感覺上日本呢個好似係靚少少。睇睇個 oven spring 好似係高啲啲，其實就好相似。咁隻耳仔嚟講咧，隻日本呢個係靚啲嘅。不過咧就呢個韓國粉其實我用過好多次，咁就基本上咧個反應好好，個抹出嚟個以往個 oven spring 啊 ear 都可以好靚。咁今次爭咗少少，我懷疑同天氣有啲關係啦。因為我琴日做呢一個 first proof 嘅時候咧，就室內溫度認真唔係好夠，因為都天氣比較凍。咁於是乎咧，我就喺廚房度閂埋廚房門咁滯，喺廚房煲啲熱水，一路就用慢火點住熱水，希望令個廚房溫度高少少。但係奈何廚房嘅位置亦都有限啊，咁所以咧當時兩個包咧，呢個日本呢一個咧係相對擺得比較近少少個爐嘅，韓國呢個就擺得遠咗少少，咁可能呢度係有少少分別。當時我冇懷疑咧，而家諗翻起點解有咩分別咧？咁啊，唯一係呢度有分別咯。咁可能呢一個發酵就冇呢一個發得咁好啦，呢個發得比較 proofing 可能就比較足啲，呢個可能爭咗少少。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唔會爭好遠咯，即係只不過係個裂口冇咁靚咁樣啦，爭啲咁發出嚟都好接近啦。做兩個包雖然話同樣咁做啫，手勢上各樣嘢都係有少少 difference 嘅。不過 anyway 都有個 reference 啦。如果一個明顯嘅差異咧，咁就可以睇到真係邊啲嘢差啲嘅。咁但係呢個好明顯睇到就唔係話一個好明顯嘅差異咯，其實好接近咯。切落裏邊睇睇啦。首先就切咗個韓國嘅先啦，拎開個日本嘅。皮就好脆，聲就好靚，都係好正常。一般做沙兜嗰啲收成 OK 喎，靚仔喎。雖然即係我覺得好似 proofing 嗰度可能比嗰個差少少，但係其實啲窿都係好均勻喎。因為如果係underproof 嘅啲窿喺上邊噶嘛，係密質質噶嘛 ，overproof 嘅話就全部密晒，冇唔係咁多窿嘅。咁所以今次呢個都 OK 喎。好，切埋另外一個睇睇。好接近啦，其實裏邊望落個樣就一樣係咁均勻，真係唔係好大分別咯。裏邊都係一樣咁鬆軟，一樣咁靚仔。唯一個 oven spring 望落呢個好似靚啲啲，咁我相信係因為我估係唯一一個原因啦，就係因為個發酵嘅時候一個就比較暖啲，呢個就凍咗少少，咁可能係爭啲啲咯，係呢樣嘢嘅啫。咁其他就冇乜大分別啦。咁而家睇到其實裏邊都係一樣咯，望落都係一樣咁靚仔。好，咁啊呢個實驗做完啦，貪得意玩下㗎啫。其實我覺得用邊隻粉冇乜所謂，用韓國嗰隻又得，用日本一隻又得。咁你睇價錢咯，我自己就會繼續買韓國嗰隻麵粉啦，因為實在爭好遠咯。呢個成40蚊一 kg，呢個14蚊一 kg。咁做出嚟我以往做過好多次，呢個做得好靚嘅。咁所以韓國粉呢隻我完全對佢有信心，所以繼續咧平啲啊嘛，唔好咁貴啦。好啦，實驗做完，拜拜。